打翻過嚟呢一個位喎。好，打你正手位。係啊，好。你睇下見唔見我點樣打翻呢個直線位啊？拱翻佢，係。哇！哇！留意下我點樣去打過嚟嗰個直線位，吞好晒，你呢度俾出去，見唔見啊？睇唔睇到我呢下咁樣撳出嚟啊？打唔到個反手直線。係。哇！哇！過嚟。唔得，慢啲嚟。係嘛？所以你而家暫時咧個 backhand 咧係威脅唔到人嘅，你照頂翻佢過去浪高啲個波，forehand 咧你就可以食落去。好啦，咁你可以用一個逆線正手抽擊打個 tram line 噶嘛，你褪開個 forehand 嚟去抽呢個位咧，你就可以轉埋個身啦。OK， 20等陣先，等陣先，個腦有啲缺氧啊！哇！真係佩服你啊！